兩個妹讀緊中學，我哋啊邊個翻嚟煮飯？我阿媽話唔緊要啦，我每日7點鐘翻嚟煮飯咧。咁我話但係你公司啲嘢你做唔晒喎。咁我哋成個嘅生活節奏啊，要去調適啊，要去轉變啊，其實我哋都感覺到好陌生㗎。即係個世界係好陌生啊，甚至係帶嚟咗呢一啲嘅即係生活嘅壓力嘅。哪怕就算安排得幾好都好咧，呢種突然嘅轉變咧係有陣時候咧，你係要1年啊、2年啊，甚至以年計咧嚟去咧適應嘅。咁失落嘅形式咧有大家無論你係從事即係輔導工作又好，或者係自己親身經歷都好啦，咁都去留意一下啦。直接嘅意思就係、譬如我舉例，我唔見咗嚿擦膠，係我直接經驗到嘅。我唔見咗我阿嫲，我最近即係我上啱2011咧係幾個老人家過世，咁樣咧我就唔係經呢個係直接咧，因為太老啦，同埋我哋都好少同佢有好多 communication， 咁感情上嘅依附就冇得，但係就產生一啲間接嘅失落喎。以我爸爸為例啊，因為我爸爸咧成日就去照顧我婆婆啊，即係我岳母啊，佢照顧到2-3個月咧，大家都預咗我婆過身，但係到我婆真係過身嗰下咧，我阿爸冇得照顧我阿婆咧，佢失落喎。咁佢失落最嬲尾咧，其實最嬲我後，因為我自己係讀曬科原本啦，我後尾 read 到咧，佢有抑鬱。佢嘅抑鬱唔係嚟自失落，慢慢傾咧係嚟自恐懼，驚咩咧？驚佢好似阿婆咁樣咧過身，因為日日喺佢照顧阿婆嘅過程裏邊咧，因為已經係臨終病院咧，每日突然之間就有一個走，每日我阿爸突然間覺得自己都會突然間走，咁呢個就間接啦。咁嗰段時間咧，我哋都陪我阿爸咧陪得都好多啊。但係佢冇講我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失落咧，我直接就係好似冇咗我婆，但係對我嚟講嘅感情依附唔係好大，但係就會有一個間接嘅失落啦。就係咦，我適應唔到我阿爸突然間咁樣樣喎，我阿爸唔係咁樣樣嘅喎，好驚啦，成日走上嚟我哋屋企瞓啦，成個人潛水晒啦嚇。咁實際嘅啦，同埋無形嘅威脅啦。頭先嗰種就係無形嘅威脅嚟嘅，佢會覺得死亡好近，佢隨時就會走咁樣樣嚇。咁呢啲咧就係無形嘅威脅啦。見到親人過世，會覺得會唔會下一個就係我咧？最近啦，即係譬如都話啱啱2011，我即係幾個嘅老人家一齊離開世界嘅時候咧，我老爺啦過身啦，到即係出殯嗰晚啦，我奶奶突然之間好驚，佢話佢會唔會嚟揾埋我一齊落去㗎咁樣樣？佢話我覺得佢，因為你生前關係唔係好好，佢話我覺得佢成日好似仲係鬧緊我，佢好想咧，即係冇人鬧佢唔舒服，佢會揾埋我嘅。哇！你諗下佢哋原來咧〜即係就算生前關係幾個唔好，幾咁 separate 啫，原來都會有一啲嘅影響。咁所以咧，唔好睇少咧，呢一啲嘅無形嘅威脅啊，或者係間接啊，預期嘅啦。咁就算預期嘅，頭先我都講啦，屋企裏邊嘅生活重新適應啦，有啲冇辦法預期嗰啲仲嚟得突然啊。咁我哋一陣先講啦嚇，漸進同埋突然啦嚇。咁呢一個即係做哀傷輔導嘅其中一個研究嘅話啦，佢話失落咧其實就好似一個傷口咁，但係咧哀傷咧俾自己去表達出嚟，俾自己去喊，或者俾自己去話俾人聽我唔掂，我需要人哋去幫助咧。佢話就係一個傷口愈合嘅過程。我咧都幾覺得呢個比喻幾好。我用一個例子咧，就係我最近見到一個小朋友，
佢成手損晒。咁我就問佢，我話點解你成手損晒㗎？收埋，佢覺得好肉酸，唔想俾你睇，收埋自己隻手。咁我唔講喎，佢覺得，因為點解佢唔講咧？佢覺得好臭，佢覺得成手損晒。咁俾你諗，你會諗係咩？自己揾刀，即係一時下，而家仲興唔興啦嚇？戒手啦咁樣。唔通我心諗，唔通你係俾刀片戒，又或者自戒咁樣得？問咗好耐，佢話俾同學撳住佢隻手咧，用指甲刮損晒咁樣。咁我話點解啊？唔講，死都唔肯講。點解咧？點解死都唔肯講咧？佢自己覺得，後尾問下嘅時候咧，原來佢自己覺得咧，件事咧係自己造成嘅，我自己抵死嘅。所以咧，如果我講出嚟咧，你哋大人一定會責備我。咁我就問下，原來咧，其實佢就好心咧幫嗰個朋友咧將啲嘢交翻俾老師，因為老師吩咐要交嘢出嚟，但係嗰個朋友就唔聽老師嘅説話，佢就好心咧，就好心急喺佢手上邊咧將嗰啲嘢咧搶咗去交俾老師。而呢個朋友咧，其實可能有少少即係情緒過敏嘅反應啦，佢覺得佢呢個行動咧係襲擊佢，於是就撳住佢兩隻手唔俾佢喐咧，係咁用佢啲指甲嚟咧劃損晒佢啲手個面。咁但係成件事個細路仔咧係將咧，當然啦個小朋友去表達佢自己嘅情緒係有更加適合嘅方法啦，但係成件事咧個細路仔唔肯講咧，佢唔將件事咧自己係罪魁禍首。咁所以咧，佢唔講咧，我哋就冇辦法。再試多次嚇，嗰兩個唔得，佢唔肯講咧，我哋就冇辦法咧幫佢處理。咁後尾佢講完出嚟之後咧，我哋話其實唔關你事嘅，你哋兩個都要學，你點樣學尊重人哋，你點樣幫人哋咧？咁佢唔覺得自己係醜之後咧，佢就肯伸隻手俾我哋咧，幫佢搽，即係搽傷口啊、黐膠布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講得好啊，哀傷咧係傷口愈合嘅過程。呢個哀傷係包括我哋願意將嗰個情感表露出嚟，我哋願意將個傷口攞出嚟俾人睇，但係唔容易嘅喎。你諗下細到一個小朋友，佢覺得自己有傷口咧係醜嘅喎，覺得有傷口咧係自己搞唔掂，覺得有傷口咧係自己咧搞出嚟嘅。但係咧呢個傷口咧肯喺人面前去呈現咧，就係去醫治傷口嘅第一步。其實都係嘅喎，你諗下，我有個朋友咧，30零40歲，不過我從來都唔睇醫生。點解？我問佢點解，你估下點解？佢話有病我都唔會去睇醫生。佢真係好，佢話佢好怕死嘅。佢話好驚醫生話俾我聽有咩事。佢話我唔想咧接受治療過程，我痛苦我寧願就咁樣死咗佢啦咁樣。咁好多時都係咁喎，我哋咧。因為佢處理傷口其實係一件幾痛嘅過程嚟嘅。我都做過幾次手術，我每次咧醫生嚟同我掀開塊布去洗傷口咧，我就怕。你寧願咧，你唔好搞我傷口，有得去貼到去撈尾啲肉爛嘅，到時先算。但係其實咧，大家都知道咧，咁樣係唔會幫咧到我哋個傷口去愈合。但係咧，肯正視佢個傷口咧，先有機會愈合。不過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佢去正視傷口嘅過程裏邊，其實亦都係一個痛苦嘅過程。但係慢慢過得到呢一步嘅時候咧，個傷口咧就有機會咧去愈合啦嚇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只會咧簡單咧講下哀傷過程。我估咧在座中可能有啲都好知道㗎啦嚇。我其實都幾怕咧嗰幾個過程啦嚇。第一咧就 denial， 即係抗拒，然之後第二個過程咧就 anger 咁樣樣。我有啲時候諗，人唔係部機器嚟嘅喎，即係我唔係由一步就到第二步，跟住第三步就 acceptance， 我接受咗啦。然之後第四步我就會係transform， 即係轉化咗啦咁樣。我又唔想咁樣樣喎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人咧又唔係一部機器，我唔會咧做完呢一步我又行到第二步咧。有陣時候咧，
呢幾個過程裏邊咧，不斷嘅即係出現又重複又倒退。我反而咧幾中意咧去睇一啲嘅情緒反應嚇。咁咧其實咧到我哋去經歷哀傷嘅時候咧，一定會有情緒嘅變化。因為你諗下，有啲嘢係你個感情一路依附，突然之間拎走咗啊！你唔好講人啦，其實喺動物界裏邊都係。我屋企試過，你諗你屋企有冇試過養金魚啊？你突然間換晒成缸水，即刻點樣咧？反肚。點解反肚咧？適應唔到個環境。你養開啲植物啊，我次換親盆咧都死㗎，所以我寧願咧由得佢啲根咧喺裏邊咧，即係斬爆晒佢，然之後佢突咗出嚟，我剪咗佢就算。我換親盆、剪親根、換親泥咧都死嘅。其實動物、植物換一個新嘅環境，佢哋都需要去適應。何況人嗰個，如果嗰件係一個有感情依附嘅事，哇！嗰種嘅適應咧係幾咁大咧？而個感情上邊出現咗即係剝奪嗰種嘅情緒變化，仲更加大。牽涉嘅通常係恐懼啦、憤怒啦，會問點解係我啦，甚至內疚啦。我諗咧，你數得出咧，人生裏邊咧最負面嘅情緒咧，都可以係一次 loss 嘅經驗咧，去揾到。我舉例啊，我舉翻頭先，因為到依家我都好印象深刻，我咧好錫我阿嫲，因為我阿嫲由細到大湊大我哋噶嘛。咁咧，我咧就最記得咧就係嗰日臨出門口嘅時候，我阿嫲啱啱晨運完翻嚟，我啱啱要翻大學翻學，我阿嫲就問我：你今晚翻唔翻嚟食飯啊？我話唔翻啦，因為教會有嘢做。我嗰陣時喺讀大學嘅時候，成日都翻教會黐教會拖我黐我屋企嘢咁。咁我就，但跟住我阿嫲就屋企昏迷中風咁啊過咗身啦，3日走咗。喺我自己都用咗，我不嬲對我阿嫲好好㗎。我咧補習嗰陣時，儲到錢，我阿嫲好怕嘢，我就第一部冷氣機就買俾佢嘅。咁啊，佢過咗身之後咧，嗰幾日我就喺度諗啦。點解我最嬲尾同我阿嫲講嗰句説話，係話俾佢聽，我唔翻嚟食咧，即係我 reject 佢咧。但其實佢臨終嘅過程中間，我同佢講咗咧，但我唔會記得我嗰陣時講咗啲好嘅説話，我就會諗起我嗰啲唔好嘅嘢。點解我唔陪佢多啲咧？即係呢個內疚啦，跟住恐懼啦，第三就係空虛啦。因為不嬲就係我阿嫲最錫我噶嘛，我阿媽阿爸翻工好多所以我話咧，特別係你如果無論醫護界又好啦，你當事人又好啦，當有即係親人嘅失去嘅時候咧，你差唔多咧，你喺人生裏邊咧經歷所謂一啲嘅負面嘅情緒咧，都喺呢個時間裏邊咧完全出晒嚟。你諗下一下子咁多嘅時候，我哋點樣一個人去處理咧嚇？咁所以咧呢一度啦，呢一個咧第二句啦，第二段啦嚇。所以咧你要一個冇可能一個人要處理內疚啦、惶恐啦、恐懼啦、唔開心啦、失落啦、迷失啦等等咧。如果我哋唔願意去講咧，就正如嗰個小朋友成手傷，唔願意拎出嚟咧。呢一個嘅康復咧，就算係願意拎出嚟咧，都係以年計嘅，就算依家我講翻咧，我阿嫲嘅即係失去啊，甚至我有其他近親嘅人失去咧，有啲情緒咧，我係處理到，但係有一啲咧，我係未處理到嘅。就算過咗所謂即係10零20年嚇，咁但係要知咯。咁要知啦，人咧其實最冇時間咧，就係去面對自己嘅。咁你多啲去認識自己咧，咁處理自己咧，康復嘅時間咧就會即係
可能有機會踏出一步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最緊要咧，當我哋成日都話啲嘢 denial 啊、否認啊、接受都好，我覺得咧講到最後尾一句，就係、我哋有冇膽量拎出嚟去講，甚至自己去面對佢。唔需要太多保護啊，或者防衞啊，即係覺得哎呀過咗。我舉另外一個 case 大家明啦，因為喺Hong Kong U 咧，我同一個朋友一齊個 Behavioural Health Centre 行為健康中心咧，就做即係了解一啲親人過世嘅個案。咁有個媽媽一路去照顧一個即係20零歲個仔，其實佢都預咗佢過身，咁但係咧，佢耐唔耐拎出嚟講？你估佢呢個媽媽耐唔耐？即係呢個老人家，我估佢60零歲，耐唔耐拎出嚟講？咁佢啲女一翻嚟聽見佢講咧，你估啲女第一句講係乜嘢咧？聽見阿媽又得閒，唉阿仔咁早就過咗世就走咗啦。你估嗰啲女第一句講嘅係咩説話咧？話佢又講都過咗世咁耐啦，都走咗啦，睇開啲啦。